大哥，我係肥佬啊，又同大家見晒面啦。上一期我哋講咗好多港人翻嚟內地買樓啊，踩坑呢個問題咧，甚至到咧就有啲朋友咧就叫做輸到一塌糊塗。其實最緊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兩地嘅信息差問題啫。因為我哋香港嗰啲朋友啲多數咧通過 YouTube、Facebook 同埋報紙了解嘅啫，剩低只可以通過我哋房地產經紀人嚟了解噶啦。甚至到你身邊買咗樓啲大陸啲朋友啦，所以你哋只要睇到人哋睇到得到嘅嘢，我哋簡稱叫咩咧？就好嗰方面，一啲細節啊同埋啲缺點嗰方面嘅話咧，你哋係真係唔知噶，所以一落手呢咪入晒坑咯。因為點解咧？仲有件事話夠大鑊，有啲人仲要維權添啊！所以你哋真係想翻大陸買樓置業嘅話咧，一定要過嚟大陸呢邊多啲了解，甚至要翻嚟呢邊旅遊啊，甚至翻嚟得閒啊，翻嚟呢度租層樓住下睇完下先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所以呢個係我見解嘅啫。你話講到入坑，我啲人咧就好容易承認錯誤噶，承認錯誤噶。呢幾年啊，唔單止你哋港人啊容易入坑啊，喺內地呢邊啊，多數都入坑啦，同埋我哋作為經紀人都入晒坑啦。唔怕，即係唔怕大家笑啦。譬如話我自己啦，就係一個活生生個例子嚟嘅。但係我同大家入坑唔同喎，我唔係因為信息差嘅問題，我喺度做咗19年啊，做經紀人，我對成個中山甚至到珠海灣區都比較熟悉嘅，多數嘅樓盤我都有參與銷售嘅，所以有咩優點啊、細節方面我都一清二楚。但係我入坑屬於高位嘅，其實原因好簡單。即係話當時啲老細就叫我哋唔好炒樓啦，佢就不停喺度提房住不炒啊，叫大家謹慎買樓啊。由於當時個行情係真係好嘅，阿肥仔呢日揾咗少少啊，係嘛？同埋我哋身邊不斷就好多人呢就入世啊，即係入咗去呢飲頭啖湯就揾唔少啦。所以老細講呢啲嘢咧，我基本上係聽唔入語㗎啦。即係話好市嘅時候，人哋話唔好炒啦，唔好賭啦，咁啊你哋聽唔入去噶啦，係嘛？咁啊老細佢話唔好入，唔好入，佢就阻止大家入。譬如話買樓啊，搞咗乜嘢社保啊，咩稅費啊，咩第一套第二套啊唔俾你。但係我一意孤行，一窩蜂咁啊跳晒落去，我仲拉埋我自己家姐添一齊跳落去咧。我就喺3年前就跟晒風，喺高位嘅時候就跳咗入去，哎呀大家鑊咯，游都游唔出嚟啊！所以我哋班人唔聽話，呢班人即係應咗最近咧比較火咗呢一個歌詞啊，叫做咩咧？本來可以從從容容、游刃有餘，依家呢就匆匆忙忙呢就連滾啊帶爬。可能你哋聽到你真係想笑，但係你哋知唔知啊？呢個全國範圍內有幾多人轉晒工啊？點解呢？我相信有啲朋友真係知道呢幾年啊，我哋買啲樓啊，基本上大部分呢就屬於個腰斬嘅情況，哪怕出手啊都賣唔甩啦，哪怕賣得甩都好啊，都還唔清銀行啲貸款啦，甚至到我哋仲要貼錢啊，所以咪斷供咯，係咪？所以啊，生活喺大陸呢度一定要聽我哋老細嘅說話去做，唔好聽話。呢個係我即係忠告嚟嘅，一唔係炒到啊輸到一塌糊塗。作為一個資深經紀人嚟講嘅話咧，我依家認為目前買樓係一個比較啱嘅時期。因為點解咧？最大嘅原因就係上面該俾你嘅隻數啊，俾晒，利息俾咗啦，稅咩都俾咗啦，種種各方面嘅利好都俾埋啦，咪就係因為鼓勵大家去買樓咯。所以上面叫我哋買樓，就係我哋買樓最好嘅時機啦。當然，依家啲樓仲喺度跌緊喎，你諗諗，我哋打支針啊，食下藥都需要時間去恢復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唔通大陸啲樓啊都係死剩種咩？即係冇晒人要咩？係咪咁講啊？我講真嗰句，我係真係唔識教你點去入坑啊，點去踩坑啊，我就有嗰句講嗰句，
有啲人呢就虛偽到屌嘅老味佢，就係虛偽到咩咧？一邊就教你唔好話去呢度踩坑，一邊就同佢講咩 GDP 咩人口。我同你講呢啲咩嘥鳩氣嘅。如果你話人口14億人，點解仲要咁多樓多咗出嚟咧？點解唔好買工廠周邊咧？點解呢度唔可以買，嗰度唔可以買呢 ？OK， 聽你講呢，就呢度可以買，嗰度可以買，因為佣金高咗，你咪跟埋咪你去買咪啱咯，係咪啊？點解啊？你做一個良心嘅中介都好，經紀人都好，你點解唔同啲客推啲二手啊？二手咪仲平，幾千蚊一平方，市區都有得交易啦，係咪咁講啊？點解你推新樓呢？一套就幾萬，甚至10幾萬。喂，你推到二手幾千蚊，你又唔易做噶喎。所以有啲人就扮細死蟹咁。我肥仔有句講句，大家唔話我得罪人，係咪啊？你講呢度唔好，嗰度唔好，叫做咩咧？指桑罵槐，指住個地圖喺度指揮，做條招咩？真真正正嘅買到呢度，你同個客講清楚，呢一個位置叫做遠郊大盤。如果你買咗，一定要準備一部車。咩原因你值得你買呢？咪因為佢貪平夠平咯。咁啊，大陸啲人咧，佢唔會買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身邊個人都幾層樓喺度，佢買嚟做咩？係咪啊？咪剩低啲就退休人士，即係有需求嘅人買咯。剛需唔會買嗰度，只係冇配套啊嘛。咁啊，養老買嗰度咪啱晒咯，又安靜又舒適，係咪啊？出到門口雖然真係唔方便，但係咧志在環境啫。我哋從農村出嚟，最終個歸宿我哋翻埋農村嗰度，咪一個道理啫。我係咁講噶，大家聽唔聽啊？隨便你啊！所以各位香港嘅朋友想過嚟大陸置業，想了解嘅，咪評論區打翻666，甚至到點擊個頭像揾到我咯。對於依家嘅市場嚟講，今年呢其實係一個好開頭嚟嘅。你睇睇舊年中山個拍地市場不斷就開始推出新地，比呢3年來呢就升咗35%起步嘅，就不斷有新市入嚟。你諗諗，發展商啊都入場啦，佢哋唔通俾我哋傻咩？係咪咁嘅道理啊？哪怕你翻嚟買一層幾千蚊嘅樓，你輸到去邊啫？你輸嚟輸去咪輸個10零20萬，係咪咁講啊？但你10零20萬，你可以買得你個舒適，買得你生活開心，住得舒服，呢啲係用錢買唔到噶喎。你諗諗，畢竟成個大灣區，中山係同香港比較接近噶喎，生活節奏啦、生活成本啦、交通出行啦，樣嘢都係比較合適香港啲朋友。你睇睇三鄉有幾多港人翻嚟住？過去我哋中山三鄉有個稱呼叫咩？小香港之稱啊！我哋幾多香港啲藝人啊翻嚟呢邊移居啊？點解？咪就係因為生活成本實在太低咯，大家同聲同氣咯。依家幾廿萬，你諗一諗，樓價又跌到阿媽都唔識啦，幾廿萬可以買埋拎包入住，裝埋收俾你。你諗諗，你仲想點啫？唔通你行過去信佢哋攞萬幾千蚊行過去買市區啲樓啊？市區啲樓你買落嚟都係蝕嘅啫。人口年輕化，你知唔知年輕人咁唔中意買樓，唔中意消費嘅？佢中意買啲電子產品比較多啊？係咪咁講啊？所以啊，香港嘅朋友，你哋要自己評價一下，買唔買都好，我哋交流一下，冇問題嘅。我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我係肥佬，記得關注我啊！